深色啲為之深色啲先，大隻啲就話啫，大隻啲好講啊，厚肉啲。我要深色。有冇試過蒸蒜蓉粉絲蝦？唔係成日蒸到隻蝦接埋咗呢，就係啲粉絲太硬太軟，又或者唔夠味呢。咁今集就等小弟獻醜示範一次，睇下出嚟嘅效果係咪你想要噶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覺得長咗少少知識，煮出嚟嘅效果比起你之前嘅仲要好嘅話，你先點讚留言分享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。最後預祝大家煮得開心，食得幸福啦！咁啊，大家一齊研究下啦。咁我蝦大家，即係蝦係咪連埋一齊啊？188應該花足靚啊！呢隻大隻，幾㗎？平時一啱休漁期過咗啦，可能。係啊，花足靚啊！點話花足啦，咁靚花足。你食幾多啊？我食1隻多2隻煮嘅啫，8隻。8隻啦，再8隻咁鬼靚嘅，係喎，好靚喎！啲大花竹嚟啱啱休漁期完1斤有幾多隻？係嘛？1斤有幾多隻到啊？1斤有幾多隻到啊？我諗12、13隻。咁要1斤啊！拼下佢啦，我想要8隻啊！你拼。可以。我食1、2隻。要啲深色啲嘅。深色啲為之深色啲先，大隻啲就話啫，大隻啲好講啊，厚肉啲。我要深色。我8隻到。真係開心。好啦，今集嘅街市行程就睇到嚟呢度啦。咁如果想睇晒全集嘅精彩內容，街市有乜筍嘢推介，又或者想支持下小弟拍多啲外景片、煲湯、煮餸等等，歡迎你成為頻道嘅付費會員，每月只需25蚊就可以睇晒全集影片噶啦。咁就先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好開心啦，休漁期過咗，執到啲好嘢。呢度呢，大概1斤就8個頭啊。咁啊，呢啲呢唔算係最大嘅 size 喎，有啲呢1斤呢去到4、5頭到嘅啫，超級大隻嘅。咁嗰啲呢，我就唔建議攞嚟蒸。咁呢啲呢，大概1隻手板到呢一啲呢，攞嚟開邊蒸呢，就真係一流。咁啊，第一件事要做咩呢？嗱，我翻到嚟咧，啱雪咗佢一陣，所以咧佢而家咧慢慢地炒。咁我咧就唔食得咁多蝦噶，所以咧我一陣咧就會偷翻2隻嚟去做刺身嘅。咁睇下有冇時間拍俾大家睇啊？OK， 好食嘅。一陣再講好冇？嗱，咁我哋第一件事粉絲好緊要啦。咁你可以用一隻大路啲嘅，我呢啲咧好有咬口彈嘅。咁喺啲雜貨鋪買 OK 啊。咁啊用嘅時候浸咗佢蝕水先。係啊，千祈咧，我覺得咧，好食嘅粉絲真係要掌握得唔軟唔硬啊！有時咧太過硬，有時又太過軟，你用熱水去浸佢咧死硬，咁啊多數咧就一鑊水咁樣樣。咁啊先用凍水咧浸佢大概半個鐘頭咁上下先，一陣再算。咁一個人頭咧大概係一個5蚊餅咁上下，咁2個人頭中意食粉絲嘅，咁我建議落夠佢2手。咁現場咧，由於隔離裝修啊，有時有啲突嘅聲咧，就唔好意思啦。嗱，跟手咧呢啲蝦咧，其實你好唔好食咧，好講求你嘅速度。咁我哋跟住次序做 OK 啊，呢度8隻，倒晒出嚟先。跟住我哋去喐佢之前咧，先用水過一過走佢大部分嗰啲鹹水先啦。過一過，輕輕沖一沖都要，咁啊費事整鹹自己隻手。跟住嗱，呢啲蝦我哋一如既往咧，用粗鹽又好，幼鹽又好咧，用摩擦嘅方式將佢面頭嗰啲潺咧要篩一篩佢。咁你啲嘢咧先會更加之乾淨。咁如果你話做刺身用咧，嗱你見到佢咧，其實佢唔係死咗嘅。佢哋呢一隻咁嘅花竹蝦咧，好識炸死啊！同埋生命力好強。我哋嗰啲日本嚟嗰啲空運嗰啲活口花竹蝦咧，就咁咧搭佢起碼24小時咧，當你今日訂貨，聽日嚟㗎啦。喺架飛機度揾啲木糠養住佢咧，佢第2日喺我哋公司咧都3晚可以放翻入木糠養。所以花竹蝦咧又襟擺又好食。仲要係鮮味彈。好啦，咁啊粗粗地，我哋揾鹽洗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即刻咧揀翻2隻你覺得最靚嘅，咁一陣咧就擺翻喺雪櫃上格，咁啊雪一雪佢。咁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想佢更加之離殼啊。你唔雪佢咧，佢離唔到殼，好難搣殼㗎。
咁當然你去啲日本料理公司咧，佢直情生搣俾你睇，好黐殼嘅，好黐殼，同埋佢啲殼咧特別硬，好容易戒親手。嗱，咁我哋揾個好嘅位置雪咗佢先啊。咁跟手咧得翻呢6隻蝦咧，我哋就唔好理佢住，跟住我哋就準備材料。點解會唔好理啲蝦住咧？因為啲蝦咧，只要我哋一改佢咧，佢啲蝦肉啊好容易霉啊，所以我哋咩都唔好搞佢住，做翻少少嘅配菜先。嗱，咁我哋有啲蔥啦，咁啊蔥就務必咧你要有白色同埋有綠色嘅。嗱，咁啊對接咗佢之後咧，切嗰啲 size 咧就千祈唔好話太過幼，咁啊切翻啲大概係4mm 到嘅蔥粒啦，因為太過粗又好似好粗咁啊，太過幼咧你又食唔到蔥嗰個蔥味。如果你啲蔥切得夠靚咧，基本上咧你就唔需要浸水嘅。因為你一浸水咧，當然佢會硬身啲，但係你浸水佢個蔥味咧就唔夠啊。嗱，咁我哋個蔥咧就咁樣樣，呢啲 size 切落去點先為之靚呢？啲蔥你睇都睇到咧，唔會話出晒水嘅，出晒水嗰啲一定唔靚嘅蔥。嗰啲啊一擺咧，特別係夏天啊，有陣酸酸縮縮嘅味嘅。咁所以而家啲師傅咧，切蔥都未必搞掂。咁你蔥有蔥味，要訣咧就係唔好沖水，唔好浸水，咁蔥味會出啲。咁但係當然你要切得好啲啦。嗱，之後我哋想佢好食少少咧，一定要落呢啲生蒜啦。咁生蒜咧，千祈就唔好淨係單純咧落嗰啲現成嘢，我哋都要拍翻少少呢啲咁嘅蒜。咁啊，切翻啲細細地嘅粒就 OK 噶啦。係啊，因為新鮮嘅材料咧，先至有佢嘅威力味道。咁如果唔係，點樣可以做得咁滋味啊？咁啊，是但切翻啲粒粒啦。新鮮嘅蔥蒜做好咗，跟住最後咧俾翻少少顏色啦。冰格裏邊嘅指天椒啦，咁啊截翻啲粒，又係唔好話太幼。我哋攞嚟咧，起碼叫人哋唔食辣椒咧都可以夾得走啊嘛。哇！你睇下躲邊隻蝦彈下彈下，聽唔聽到聲我唔知啊。嗱，咁啊就咁揾剪落去咧，咁我覺得會冇咁容易辣親隻手啊。咁啊少少地，一陣要嚟點綴下咁嘅啫，1兩隻啦，少少紅色啦。咁我哋有啲拌菜咧已經係做好晒，我哋而家先嚟處理埋啲蝦。最後輪到處理花竹蝦嘅時候啦，哇，嚇都嚇死啊！嗱，呢啲慢走突然間會翻生嘅，大家小心啊！嗱，處理佢之前，第一件事咧準備2盤嘅水，咁一碗水咧就要嚟擺啲黑腸啊咁樣嘅，咁啊呢啲咧就要嚟過下手啊，乾乾淨淨，冇個立手嘅口感。咁啊第3樣法寶咧就係要整翻條乾爽嘅毛巾，以防止佢咧就係突然間跣手啊，俾個蝦槍喐到你啊！嗱，佢支蝦槍超級嚟嘅，咁所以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安全啲咧，剪咗呢個位平咗嘅，剪鬼咗佢。咁有啲人咧會剪咗隻眼嘅，咁我哋唔使啦，留翻隻眼咧精靈少少啦。咁啊蝦槍第一件事搞掂咗佢先，之後咧就到剪呢啲手手腳腳啦。咁你中意咁樣剪又得，點樣剪都得，咁樣咧你就會乾乾淨淨。剪晒啲頭尾腳仔就變咗好整齊嘅花竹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留今集咧，我哋留翻個頭。咁我個蝦囊咧就唔攞出嚟啊，即係佢個沙囊啊嗰啲位咧，即係有個胃個位。因為咧個樣會出嚟咧，冇咗個頭我就唔係咁中意嘅。今次咁啊，下次有機會就爆埋個頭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將佢開邊噶啦喎。咁我哋喺個頭嘅下邊咧，攝把鉸剪埋去。咁我哋呢一個步驟要嚟做咩咧？其實個目的咧，就只需要咧剪開佢個殼嘅啫，咁我哋一陣分鐘入把刀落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容易啲去開佢出嚟。咁我哋全部咧都將佢剪一刀先。咁其實如果我哋喺公司做咧，就直接揾把刀車落去噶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屋企做想安全啲咧，我覺得咁樣就啱普羅大眾多啲咯，因為唔係個個揸把刀真係刀法如神，好似啲大師傅咁噶嘛。咁我當然唔係啦，我都用鉸剪嘅，係嘛？咁方便啲，安全啲。嗱，開爆咗個殼就咁嘅。咁你隻蝦咧就保證你好整齊開到一對咁。咁識睇就睇呢啲啦。咁大家睇唔睇到呢一隻蝦有啲咩分別啊？同平時有啲嗱，咁啊個頭冇開到，咁啊呢度咧你見佢好抹嘅。咁其實咧有啲巧妙喺度。好多人做到隻蝦咧都縮埋咗啊！咁我希望我自己得啦。嗱，咁啊少少唔同，就係有啲少少技巧，好對稱嘅。嗱，但係隻蝦咧佢唔會甩出嚟嘅。係，而家即刻教大家點整。
好啦，即刻嚟試下點樣開雙飛啦！咁啊，記得啦，如果你想啜下個狼啊，即係嗰啲膏嗰啲咧，記得就呢度自己開一刀挑咗個沙龍，因為有個劣徒咧，成日都又話抽水又話污糟又話剩啊。係啊，大家留言話俾我聽，你知唔知我講邊個啦？嗰個人有少少問題，我得閒要再教一教佢。嗱，咁啊呢一隻蝦做示範啦。咁我哋開咗一刀落去啦。咁啊，首先咧第一刀咧，我哋喺呢一個頭呢個位先落咗刀喺呢個甲呢個位啊，落去大概1/3至1半度，唔好介紹佢喎。嗱，之後落翻過嚟呢邊，咁啊跟翻住你呢個殼呢個位入翻刀落去。咁我特登用把刀仔做俾大家睇，其實我用嗰把都得嘅，不過咧呢把會容易清晰啲。咁呢度入咗落去啊，我哋隻手指咧咁撳住隻蝦開落去，係啊，因為呢啲尖頭嘅刀咧咁樣去開會容易啲嘅。嗱，咁啊開始出嚟啦喎。之後先再翻刀落去，咁啊盡量頭同埋尾咧都開到極限。咁呢個位咧，嗱你又見到啦，個頭唔係話黐得咁多嘅，咁啊落多少少，係咁樣咧，你隻蝦咧就已經好大字型咁樣擘開晒。咁點先為之靚新鮮嘅蝦咧？就保證你啲肉質咧半透明嘅。晶瑩剔透，呢啲就好新鮮嘅蝦，所以咧活嘅花竹蝦咧，我周時會做刺身嘅。咁之後有啲咩巧妙咧？其實仲有巧妙嘅喎。嗱，咁啊盡可能開大啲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見到嗱，佢有冇黑腸咧？咁你就可以自己挑埋佢啦。嗱呢條我哋好犀利，好有黑啊。咁啊黑腸就話黑腸嘅，咁呢條咧就淨係紅色嘅。咁呢盤水有咩用咧？就係咁樣放落去，黐住條腸落去，冇咁撈搞。有啲師傅啊，啲細路仔我哋叫學師啦，黐喺度咁樣黐喺度，我唔好咁核突。嗱咁啊高還高，高我哋全部要翻晒。OK， 嗱好清晰啊。之後有咩秘訣咧？嗱咁其實咧，我哋除咗要起筋啊、起沙龍之外咧，仲有條筋喺裏邊嘅。咁我哋做天婦羅咧，我哋一定會出筋嘅。咁條筋究竟喺邊度咧？嗱，即刻開俾大家睇。嗱呢條白色嘅。咁呢條筋咧，我哋一定要咧，嗱揾把鉸剪會容易啲。呢條筋啊，見唔見到？好難影嘅，因為剪斷佢，甚至乎咧，你可以成條攞出嚟嘅喎。不過就難少少咯。見唔見到啊？就係呢條咯。咁如果你剪咗佢咧，你唔使話抽佢出嚟嘅，唔使抽筋嘅。你剪咗佢之後咧，佢蒸出嚟咧就唔會夾得埋，好難夾得埋嘅。咁呢個就係蒸蝦開邊蒸嗰個技巧咯。你見佢開到好大，因為佢條筋碼住咗啊嘛，即係好似我哋煎牛扒咧縮筋咁啊。嗱，剪完咁隻蝦就完整無缺，一隻咁吊咗喺度唔會斷，係嘛？咁你長知識嘅就俾個 like 支持下咧，因為口水多都唔容易啊。咁我哋挑完黑腸啊啲嘢，咁我哋即刻咧就搞一搞啲粉絲先，因為我哋想啲粉絲咧更加之好食啊嘛。準備好晒呢啲咁有心機又挑腸挑筋嘅蝦之後咧，嗱我哋即刻咧照顧翻啲粉絲啦。但係由於我咧真係實在係地方淺窄啦，呢邊又煲緊水啊，呢度咧又整緊啲粉絲咧，咁我就冇乜地方搞。但係我又想咧啲粉絲更加之好食。咁嗱，我哋去望一望佢啦，隔一隔出嚟。咁呢啲咧就係經過咗大概半個鐘頭到啦，我哋整埋啲蝦嗰啲嘢。咁呢個粉絲咧就咁嘅硬度嘅。咁其實佢咧，你點樣去用常溫水浸佢咧，佢都唔會話軟噶啦。咁樣咧，我哋隔晒啲水啦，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入味啦。呢度大概有100個 ml 唔夠嘅雞湯，之後咧直接咧，我哋入翻個味，落翻少少滾水，唔使話太多啊，浸到佢啱好緊過面得噶啦。我哋揾個味咧，雞湯個味咧去煮一煮啲粉絲，令到佢咧更加之軟身，但係咧又唔好話超級軟。咁呢度咧個時間大概幾耐到咧？1-2分鐘就夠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嗱你見佢咧真係幾十秒都咁樣個質感咁，所以你自己因翻你個口感啊。我哋一陣咧仲會去蒸大概5分鐘左右嘅，所以咧我哋千祈咧就唔好話烚到佢太過軟咁啦。嗱咁啊大概1分鐘到都 OK 啦，效果咁啊入一入個雞湯味，包你好味啲。咁呢一啲雞湯咧都可以留翻要嚟煮其他嘢，唔好嘥咗佢。千祈唔好話太過軟、太過腍，啲粉絲唔彈就唔好食噶啦。睇下佢嘅質感。話擺嘅時候咧，盡量揚開佢，等佢吹住，唔好俾佢焗住。如果唔係，越嚟越軟噶。粉絲都準備埋咧，跟住我哋就撈個好簡單嘅蒜蓉汁。咁啊，生蒜懟晒落去，
之後咧，我哋有啲秘製嘅熟蒜，咁呢一啱咧就係叻仔以前教過大家點做啊，有興趣睇我上面嗰條片，咁啊1對1嘅份量，咁我哋淨係用生蒜熟蒜兩溝咧，已經係一個好 magic 嘅味道嚟嘅，所以我就唔會喺呢度加任何嘅味道嘅，嗱咁樣已經好夠威力噶咯喎，個味道包你有層次啊，唔會話太過搶。OK， 最精彩最好味嘅咧就係用呢一隻不鏽鋼碟嚟蒸嘢，咁其實好大原因㗎，點解會特別好食咧？因為其實你蒸嘢呢個模式咧係上邊個面嗰陣受熱，令到佢咧啲熱力咧喺上面熱翻熟落去下邊嘅。咁我哋用呢啲不鏽鋼碟咧，因為佢傳熱塊又夠薄咧，所以佢連下邊咧個受熱能力咧都會追翻上邊。所以點解有時啲大排檔風味都係用緊不鏽鋼碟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個熱力啊、受火嗰啲情況係夠咯，所以蒸出嚟咧夠熱就一定係更加之好食啦，同埋速度啦、火力嘅升溫速度啊。咁我呢一隻粉絲咧，我就唔會剪佢噶啦。你中意咧，你驚佢打膠嘅，就自己去剪佢啦。我哋想佢更加之好食咧，梗係偷偷地喺個底嗰度落翻少少呢啲蒜啦。你邊隻嘢多咪落翻邊啲咯，好隨意嘅。咁啊最緊要大家 happy， 所以呢啲咧我哋自家製蒜咧，你多都唔夠啊。咁有時我哋蒸嘢嘅時候咧，得個面嗰陣有味，下邊又冇味啊嘛。咁我哋自己整梗係對自己好啲啦。咁放蝦落去有咩技巧就冇嘅，最緊要企得穩，係啦。咁啊同埋你預翻嗰個尾嗰個位咧，就咁樣去放咯。咁你想個頭生猛啲，咪晾住佢。咁我哋一陣咧就再去抹一抹佢。排好晒，咁我呢度6隻就應該差唔多。OK， 就咁嗱，6隻我覺得都正啦 ，fit size。記得得閒經過咪試下揾我呢隻鋼碟啦，都唔容易買㗎。咁啊，識睇就係睇呢啲啦。咁我哋開晒筋啊，開得邊開得夠咧，即係攞把刀落得夠深啊，快狠準咧，咁你就可以抹到隻蝦咧嗱，咁樣攤開晒啲肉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咪出翻一隻好靚嘅岩鹽咯，係啊，咁啊高身高啲咁揈落去，係啊，咁啊少少咁啊提起佢嘅鮮味。咁我哋有啲咩黑椒啊、胡椒啊啲乜都唔使啦，因為我哋啲蒜咧都夠晒力量啦。咁你自己去鋪勻嚟嘅蒜啊，咁如果你想快啲嘅，咪咁樣上，即係一次過落，一次過再去均勻啲咁去掃翻開佢。咁呢啲就係我哋廚房嗰啲手勢咯。終於就嚟到白熱化嘅階段啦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將嗰啲辣椒仔咧黐咗上去。咁其實你用熟油車落去都 OK 嘅。不過我覺得咧蒸熟咗嘅呢啲椒咧就會係叫做比較香一啲啊。嗱咁啊，較翻細少少個火啦。嗱，落翻落去先。咁最緊要多水，係啊，同埋啲水夠熱，係啦。佢開翻個最大嘅火力先。跟住我哋咧想佢更加之香。秘技入嚟啊！半杯到1杯嘅花雕，千祈唔好落去隻蝦度。如果唔係咧，隻蝦咧有啲苦苦澀澀嗰啲味啊，始終走啊嘛。咁我哋側邊。咁當啲酒一滾起咗啦，咁佢咪會揮發陣酒香咯。咁啊，呢啲蝦嚟講咧，一般咧，如果你大鑊水啊咁樣咧，大概3分鐘就 OK 嘅。咁我想穩陣啲啦，因為我嗰啲粉絲都幾厚啊嘛。咁我就4分鐘。咁啊，全速前進啦！啱啱好4分鐘，我哋第一時間要做乜？咁啊，蒸親呢啲嘢切忌咧就係 overcook 啊嘛。咁啊，熄咗個火佢，第一時間咧我哋要即刻開咗個蓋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好多師傅咧咁啊，開完之後又繼續喺度吹多一陣啊，又甩佢焗住啊，咁啊 overcook 咯。嗱，即刻放咗呢啖氣先。嗱，你自己睇住先，因為我要擺開個蓋都比較辛苦啲啊，冇位啊。嗱，正唔正啊？咁樣另一邊廂咧，我喺隔離咧燒紅咗啲油啊。咁啊，其實真係好離奇啊，所以記得呃翻個 like 都要啦。咁呢個時候你見唔見到啲好正嘅嘢啊？最神奇嘅嘢咪就係呢啲咯。哇，啲膏啊啲嘢。不過你膏咧其實好蝦人㗎。其實我知道市面好多師傅咧膏同黑腸咧未識分。係啊，唔好笑啊，真係。嗱咁嘅環境，咁我見我哋啲粉絲咧，嗱我即刻徒手用啲俾大家睇，唔會話太腍。太腍嘅粉絲唔好食，咁你不如烚咗佢。嗱呢個時候上埋啲蔥咯喎，咁蔥咧咁樣上啦，咁啊色澤分明啲啦。咁同埋咧呢個時候咧呢一個火咧，我哋唔好熄佢喎，嗱吊住，咁啊叫做 keep warm 嘅火力啦。咁啊全部咧我哋上晒呢啲蔥，咁到最後啦，新鮮滾熱辣嘅花生油嘅。
咁啊斬翻少少油落去啲葱度，咁樣嗰陣油光就非常之不得了啊！嗱，最後我哋咪喺側邊落翻少少嘅生抽啦。中意甜豉油嘅咪留言俾我，有機會又做一次俾大家睇咯。咁而家又有酒香啦，又有金銀蒜啦，咁啊夠晒支好味嘅啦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個生熟蒜蒸花竹蝦。咁啊喜歡呢份食譜，學到少少開蝦技術啊、蒸蝦技術嘅，又或者覺得一個餸靚仔好睇嘅，記得俾我 like 咧，因為有你支持咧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我要炮製佢 step 咗佢先。咁同埋留意下嗰隻蝦咧有冇折埋啊？咁你識睇咪睇呢啲咯。講咁多口水，我哋學師冇人會教你呢啲嘢咯，你自己睇咯。師傅話你自己睇咯。係啊，咁我哋起碼講埋俾你聽，學到嘅就你自己。咁我哋成日都話終身受用嘅咁，識就識，唔識啊成世好似阿劣陀咁樣，真係唔掂。好，下集再見。終於就嚟到大家最唔開心嘅時候啦，因為我有得食，你哋冇得食啊嘛，所以見到休漁期過咗咪咩咯，咪即刻試下咯。我真係好抵，見到隻情況，哇！而家仲熱啊！嗱，我影咗陣相啦，咁啊，大家一齊研究下啦，有冇呃大家？隻蝦係咪連埋一齊啊？斬開個頭一半嘅威係咪好完整啊？咁我自問就唔敢講話完美啊，但係起碼叫做交到功課咯。咁我未食住嘅，咁俾大家望下先個效果。咁你同埋你見唔見到佢抽筋啊？有冇見到佢縮埋咗啊？攤得平啊嘛，咁我哋功夫夠咯，即係落啲功夫夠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你夠熟咧就自然離殼。係啊，咁啊基本上你4分鐘冇走雞啊，睇下靚到。咁啊開邊啦，非常之咁爽嘅嗱啲肉質。唔好意思啊，成日都揾隻手咧，因為方便啲，即刻做俾大家睇到效果啊嚇。咁啊呢度大家見啦，咁啊有高有成，搣開嚟嗰個可以再生啲嘅其實，不過我家有掌圖，所以熟啲好開始。嗱食啊，唔客氣啊！快啲試下生熟蒜加埋粉絲，正到爆，唔會老點你啊！試過記得留言俾我，話我聽有冇呃大家好唔好食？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爽唔爽？爽，好爽啊！隻勁啊，隻蝦頭啊，連住啊！好爽啊！呢度啲蝦頭應該好。